Juice Access, your backstage pass to the hottest music and exclusive content. 今次係的確係我哋第一次 Mirror 喺泰國表演啦。其實我哋之前都有試過去其他國家表演嘅，但係可能阿 Lo 都有試過去新加坡，但係真係第一次係喺泰國嘅。咁我自己覺得係因為我哋本身都好中意泰國啦，成日都會旅行嚟玩啦，咁所以第一次喺做嘢嚟講係非常之新鮮嘅咯。今次好開心可以同佢哋合作啦，咁然後我今次比較特別嘅就係因為始終我哋相隔兩地，咁所以我哋會要透過呢個video 啊去學佢哋嘅一啲 steps 啊，雖然唔係好複雜，但係都係覺得有種網友嘅感覺啦。所以琴日終於第一次見到佢哋本人，咁所以就覺得呢件事好有趣，同埋我哋都希望可以俾大家睇到我哋嘅火花。啊，係啊，佢哋有一個嗰個名嘅掛牌喺佢哋嗰個衫嗰度，係啊。咁其實我都見到好多韓團其實都有呢啲，咁我哋都有同公司講，喂，不如下次我哋都整一個好似係。但雖然我哋公司每個都好熟我哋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幾好玩。11月就係我哋7週年啦，咁其實我哋準備咗嚟緊，其實我哋一路都準備緊新歌啦，一嚟啦，跟住之後我哋都會有 fans meeting 啦，咁希望因為每一年嘅呢一段日子都係我哋同我哋嘅 Mirror 一齊慶祝嘅一段嘅大日子啦，咁所以係希望大家到時候一齊開開心心咯。3、2、1自己啦，指下自己。擔當，搞笑擔當。係咩？其實你啲問題都幾易。係咩？係咯，幾容易指全部都。我指我自己啦。有少少。咁樣2對2咯，一係咁樣咯。指自己。咁我知啦。自己坐下。係咯。你幾點瞓先？平時你平時幾點瞓？5點咯。夠夜。差唔多啦。我哋兩個都係冠軍，好嘢！人體嘅放段啊！Oh my！ 邊個最唔識咧？邊個最唔識放電啊？張面先。哇！下一個開心啊！你點放？哇！喂，同樣我睇你點放電，我睇你點放。OK，跟住嗰個。哇！經典啊！最長啊！我諗唔係，如果要計歷來嘅話，可能係阿 Lo，因為佢跳舞即係由開始嘅舞齡最多，應該係佢練習都最多。哦，咁樣計啊！咁樣計就係啦，係啊，即係如果係咁計。但如果平時咧，大家都差唔多嘅。呢個好難揀喎，個個都好多喎。我哋每個都多，真係每個都多喎，大家都有唔同嘅。3、2、1，自己。絲肉出嘅都。問你咩？問你咩？我中意食嘢，但係我對研究唔多。美食我都冇你研究。嗌開得嗌好多喎。我亂嗌啫，就冇研究。如果最精食得最最或者係你啊？研究喎，研究即係識嘢嘅，要識嘢嘅。要識我諗阿 Lo 咁阿 Lo 咯，應該即係 compare 上嚟啦。係啊。OK。我哋嘅 group chat 係 Jake 啊，因為我哋用咗我哋字頭嘅，我係 J 啦 JAKE。哎呀，啱啱好錯歪咗少少。我哋互相打氣，真係打啦！我哋會真係即係會
係有個傳統係打背脊，幫人打下氣，精神下。邊打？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พวกเรามิรานะครับ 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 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 คิดถึงคุณมากๆนะครับ คิดถึงทุกคนมากๆนะครับ 伊文係好 firm，勁啊！係咪真係㗎？ วันนี้ดีใจที่ได้เจอทุกคนนะครับ วันนี้ดีใจที่ได้เจอทุกคนคุณ咩นะครับ啊？คุณนะครับ咯，คุณนะครับ啊因為佢個นะครับ係字尾นะครับ永遠嘅尾嚟嘅。 วันนี้ดีใจที่ได้เจอทุกคนนะครับ 即係記到。勁嗎？วันนี้ดีใจที่ได้เจอทุกคนนะครับ เจอกันครั้งหน้านะครับ เจอกันคราวหน้านะครับ